哇，咁多人嘅呢度，咦，仲撞到朋友添喎，喂！喂，你好啊！喂，華姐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好啊，睇嘢啫嘛。喺咩啊？呢度舊有得處嚟嘅都係紅館啊！係啊。喂，爭個字喎，紅館叫 Coliseum，呢度叫 Coliseo。哦喎，即係咩嚟㗎？去咗第二度嘅紅館啊嘛。去咗羅馬嘅紅館，呢個羅馬鬥獸場啊！係啊。你睇下，啲柱點解穿晒窿成有芝士咁樣？點解？因為啊。但我唔信。佢舊咯。舊得嚟有 lift 搭嘅，黑人嘅你點解？呢個 lift 嚟㗎喎呢個，偉明。我哋咪要出去啊？我哋係搭跑你入去啦入去！高高嗱尾高！係咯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夠唔夠入唔入到呢？估？哎呀，有人踢步啊，開始唔理啦，入埋去啦。哎呀，好似嗱尾下一架咁樣嗱尾估。唔得啊！嗱尾 B one or B。Okay. Thank you. Yes. Thank you. 喂，唔知喎。唔知喎，上咗去先。喂，茶姐，個頭好大個喎，點解喺咁多年前都有 lift 搭嘅咧？一定係外星人嘅科技啊，定係？係啊，所以我哋試試啦。係咪啊？我出去先啦，我哋。一陣話俾你聽係咩嚟先。好，唔該晒。哇！呢度影相好好多。我等出去望一望個紅館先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。哇！呢個係露天嘅紅館啊。露天嘅紅館啊嘛，天氣幾好啊今日。室內氣温80度，左攻右係白衫橙褲嘅蘇立美，而右攻咗係白衫藍褲嘅阿 Rachel，佢仲揸住一本。西歐遊哇！西歐遊，哇！呢個就已經絕對唔係睇緊書啊，各位你哋。你知唔知下面一條條嗰啲係咩啊？請你講啊，導遊。而家咧見到眼前嘅咧就係地下嘅排水道啦、通道啦同埋房間，咁附近咧就有便於公園。呢個味道，一陣間先至。味道啊！咁你睇書睇錯咗好似。睇得快咗啲。咁呢個成個鬥獸場咧可以容納到5萬名觀眾啦，但係因為咧點解會變到咁樣爛晒咧？就係因為咧曾經咧地震過啊。地震過。係啊，所以冧晒啊。所以你見到爛晒。你睇遠處啲大石頭好大嚿喎，都真係上面嗰啲。係喎。見到白色嗰啲又係。近都有，你近啲都有。近啲都有啊。近係喎，近咗少少喎，唔該啊。近咗好多啦。係啦，咁咧，喂呢度都有啦，睇幾大嚿石頭呢啲，唔知人點搬上嚟嘅？呢啲係咩嚟嘅 ？Sedimentary rock 喎，沉積岩嚟喎呢啲，應該羅馬冇喎呢度，應該運過嚟應該係，都係打家劫舍打家劫舍咁攞過嚟啦，都係我相信。好，暫時拍到呢度先，各位。一陣再為你報道好冇？猛龍過江，拜拜。